今日我哋嚟到柴灣公園見到隻好巨大嘅龜啊，哇嚇幾大！之後就繼續行啦。我攞住繼續。如果我係你，我唔會整到呢有魚啊！下估有魚啊！一群啊！有冇啲咩稀奇古怪嘅魚啊？我掉落去，我掉部手機落去。乜鬼啊？停我咗佢啦，日兒。咩啊？我揸住啊！嗰度一群啊！嗰度好多隻啊！姐姐行前面。有冇 follow 啊？有冇人？反而呢邊有啊，有7個。唔係啊，表哥唔中意啊。我啲朋友都冇啊。係爸爸嚟。得2想 subscribe 係應該1個㗎。有人冇影我啦。如果係咁你啊？睇住啲阿仔。我影翻嗰隻巨龜喺邊度啊？見到啦。停啦，日兒，停咗佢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要繼續，我要影多，我要影多陣啊！咁樣嘅話，人哋以為，有條錦鯉有緊啊！我覺得冇人會咁中意。我要揾雷龍啊！呢度都冇雷龍嘅可能，呢度可能冇雷龍咯。我媽又聽唔我點解媽媽好似跌過落去嘅？我發夢咯，發夢跌咗落去，跌咗成5、6次。傻豬豬，你再咁就跌落去啦，真係。金龍魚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游緊嗰條啊！見到啊？嗰條係咪金龍魚啊？係咪啊？嗯。似啊都。金色嘅啫，唔係金龍。哦，咁繼續啊！姐姐，你個垃圾袋啊！點解呢度冇？我哋行成個圈我就停啊，係咪？我呢個片應該60幾分。媽媽有條地圖魚。各位發現咗一條地圖魚，見唔見到啊？姐姐有條紅色嘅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哦。拉遠啲。你見到啊？嗰條係咪地圖魚嚟㗎？係咪真係你嚟？應該差唔多都係。你係佢細個，應該㗎喎。我都唔知啊，但係點解呢度會出現啲地圖魚嘅？地圖魚唔係觀賞魚嚟嘅咩？點解放生喺度嘅？佢係咪放生㗎？唔知喎，睇住揸穩啊！地圖魚走咗啦。你揸咩都跌㗎。跌咗落去點算啊？我一定會揸得實嘅。媽媽唔理你咯。條脷咧？你喺嗰度啊？都係咁粗。哦。你呢度冇生魚㗎？係咪俾人捉晒食啦？鯊魚係海嘅。生魚啊！媽，如果有雀仔嘅話，可唔可以影㗎？呢度有冇雀仔啊？未見到。有冇啲咩趣料之類嘅嘢啊？或者去後。你行完呢邊之後就要兜個圈啦。Everything you do。咩聲啊？咩魚啊？咩龜？喂，呢度好大群，佢係咪以為我要餵呢個嘢落去啊？好大條喎！好大條紅魚，
我遞出去，我整唔到嘅。呢條白色嘅。白色嘅見唔見到顏色㗎？喺我部相機見到條白色嘅。啊！嗰條白色嘅咁奇怪嘅，係咪白化咗嘅？咁你佢哋喺度影咩啊？雀仔啊？邊度有嘅？你條錦鯉啊？邊度有雀仔啊？嚇？邊度有雀仔嘅？邊度有雀仔啊？我哋就習慣咗執到隻咧就係都冇雀仔嘅。哎呀！有隻龜喺度游水啊！點會喺隔離啫？我哋喺電話村樓下。哎呀！金色嘅錦鯉，我又見到啦，見唔見到金色㗎？走咗亂，有一條，又有一條啊，兩條。係一個好兆頭。喺邊度？冇雀仔。好啊仔。好，各位。